各位六榕街嘅街坊，講完牛巷，又講下六榕寺啦喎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睇到城市更新，將嗰啲人行道鋪過晒啦。咦，遇到一個問題啦喎。嗱，你哋大家睇一睇呢棵木棉樹幾大棵啊？冇150年嘅話，都起碼都有100年以上啦啩。而家嗰邊路就鋪緊啦，會唔會鋪過嚟呢邊呢？未知。鋪呢邊嘅時候遇到一個咩問題呢？嗱，我哋大家睇到就係呢一棵咁嘅100幾年嘅木棉樹，哇！你睇幾粗壯，係嘛？咁呢棵木棉樹點處理呢？咁如果呢度要重新鋪過一條路嘅時候，咁係咪會影響到呢棵老木棉樹嘅呢？好啦，我哋睇到曾經歷史有記載，讓它3尺也何妨啊！咁六榕寺個圍牆就人為咁將呢條路整到咁窄啦。咁六榕寺嘅僧人除咗修行，仲要修行嘅，係嘛？咁而家遇到一個問題咯噃，如果六榕寺嘅主持有睿智嘅話，好啦，將呢一幅圍牆打斜咁樣開翻個角，咁等呢啲街坊，呢啲六榕街嘅街坊行呢條路嘅時候，就不至於行到咁逼夾啦。咁至於我呢個講法啱唔啱聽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修行同修行呢個就係考驗主持嘅睿智啦。咁喺幾十年前咧，呢一幅圍牆咧都係一幅半缺嘅破爛圍牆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寺廟收入多咗，整翻靚咗都係好事嚟嘅。但係咧，有冇考慮到天地人互相嘅結合咧？好啦，如果你主持有咁嘅睿智，將呢一忽切咗佢出去，好嘢啊！成為咗萬世流芳啊！嗱，六榕寺嘅僧人，你哋考慮一下，我嘅說話啱唔啱聽咧？嗱，我哋而家睇到六榕寺門口，似乎對聯一塔有碑劉博士，六榕無樹記東坡。嗱，我就急才啦一角有路劉美名，六榕流樹讓3尺，哇，好嘢啊！嗱，六榕寺嘅主持記得關注點讚啊！今年六榕寺裝修咗之後，多咗莊嚴國土，利落有情。記住呢4個字，利落有情。假如嗰度讓咗3尺出嚟，成為呢一帶街坊通行之便，咁啊真係利落有情啦。